Let's stop it right here。陳 Sir， 呢單 case 係賭 Sir 負責嘅。既然佢已經分派晒各單位，我都唔想搞亂佢嘅計劃。不如咁啦，我俾你一個 special assignment， 你好地去做，不過就唔好影響到佢個飯。Understand？Special assignment 喂，明白。Thank you, madam。Thank you， 唔該。喺度啊！赤虎計劃今日會喺會展大樓搞大鑊，唔阻止佢嘅話，成香港都會反轉。信唔信就隨得你哋。仲有收到可靠消息，你哋個賭 Sir 剛剛驗到陽性反應，大家小心。賭 Sir 點睇啊？我冇驗過喎。我話要個消息啊！我信唔過班僆仔啦，話唔定係整蠱我哋咧。你咁多咁搏啊！睇你班僆仔有啲料到啊！我諗你都派人去會展好啦。呢封律政司嘅信，你決定咗唔起訴你哋，你可以跟我走咯。而家佢話唔起訴，唔起訴啊！你哋唔係好想做翻警察嘅咩？今次明明益咗你哋。下個月日本王妃會嚟香港做訪問，佢哋已經指定咗要你做保安。如果你哋乖乖地嘅話，可能會俾你做翻差人。王妃搬咗日本住咩？乜唔係北京人嚟嘅咩？日本天皇個老婆，日本王妃啊！王妃，多謝晒。喂，咪玩嘢啊你哋！嗱，我冇時間㗎啦。北京對呢件事幹好緊張。咁啦，我而家正式請你哋各位重新加入警隊 ，OK？ 都唔係冇得考慮嘅，咁但係。咁你想點啫？我想去夏威夷。得，冇問題。咁你呢？唉，你幫唔到我噶啦。我而家最想見到嘅就係、得。Bastard， 我捉機上啊 What? I was arrested. 咁你又想點啊？你曾經同聰明術輸到過，我話如果我可以完成單任務嘅話，你會向佢斟茶認錯。而家杯茶我飲。得，我杯茶俾佢。有咩答？你唔問我想要啲咩嘅？咁你又想要咩啊？我想要咩好咧？